我第一次咁反，真係睇到我反車啊！冇啊！冇人玩 man 㗎？嚇？咁我玩 man 㗎？唔玩我玩 man？哦，man 車嗰啲啊！雷諾有冇雷諾㗎？巴士過緊啲嘅巴士。呢個冇咁爽啊！之前嗰個大水槍爽啊！大水槍？係啊！即係咩啊？舊款啊？舊款大水槍。我冇電嘅喎，你有電，冇電都反車咯，咁有電急得滯啊！暫停咗先。虎艦全景又開始啦！真係我發覺啲蚊滋料唉，出晒啲拖頭出嚟啦！我拍緊 movie 㗎喺度，出晒佢啦！你攞我部電話影啊！嚇？你攞我部電話影啊！我部有格仔㗎，唔怕，四仔嚟嘅，我呢部係出晒佢啦！啲拖頭出晒佢啦！喂，拖埋啲櫃出去先得㗎，唔拖櫃冇咁過癮嘅喎。攞住隻鞋先啦，攞住隻鞋先啦，梗係。咁啊，點解起步先啊？行晒起步啊，玩嘢。影埋呢個車手喺度做咩咧？呢個車手喺度騰緊住。阿星係咪好有壓力啊？咁多架車陪住出嚟，好有壓力㗎嗰啲車。哇！有風啊！呢度玩真係好遠好涼爽啊！呢度風啊，係咯，佢哋企喺下低玩，佢哋下低好焗㗎。我都冇乜電添，車快。即係好高點就落先呢個位。係啊，即係你光燈啊，加油！哇！
影到啦，影到反車嘅感覺啦。唔係好急㗎咋，我急到反嘅。我翻直頭。個臂啊！又真反啊！咦？